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T 啊。今日呢個系列係 PT 深圳遊，會帶大家上深圳行街睇玩具。咁我哋就開片。上集就帶咗大家去位於深圳嘅 Gundam Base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呢一間星際傳奇。咁佢係類似香港嘅冒險樂園啦，有啲夾公仔啊，或者唔同嘅遊戲機俾大家去玩嘅。咁我哋今日嘅目標就係呢一部 Pokemon Magistar。咁因為香港玩呢部機咧就比較貴，上嚟咧就平均8蚊一鋪到，咁所以多數上嚟都會玩下嘅。一開頭就遇到呢一個 special 嘅極巨化卡比獸，但係因為我嘅目標係其他係6星啊，咁所以就先放棄唔捉佢住啦。好可惜今場啊冇6星啊，咁我揀有大力鱷同鋼海鴉嗰邊啦。最後出嚟迎接我哋嘅係鋼海鴉，咁因為鋼海鴉佢係弱火同埋雷啦，咁我就會派出我嘅巨炭山啦，同埋呢一個 special 嘅極巨比卡超嘅，然後最後一個名額就會用埋之前捉到嘅6星基格爾德。跟住基格爾德入場會有段動畫嘅，咁你頭嗰幾次睇都覺得幾型，但係如果你係刷緊呢部機呢，你每一次入場都要睇呢段動畫，其實幾嘥時間嘅。第一回合隻首領鋼海鴉已經即刻出嚟咯喎，咁我哋派隻 special 比卡超上去啦。咁我哋係有機會可以極巨化嘅。如果有呢個極巨腕帶咧，就可以一定極巨化到啦。但係我話冇，咁啊要睇下撳唔撳到個掣啦。我哋呢度狂拍啦！好，成功極巨化到，仲要係10呢添。嘿，哇！我哋拍咗個最細嘅添，20，唔緊要嘅，我哋有黑屬嘅優勢嘅都。好彩對手打過嚟都唔算太痛啊！第二回合係打呢個黏尾龍啊！咁呢度呢，我經過深思熟慮之後呢，最後係決定派呢一個基格爾德上去打嘅。咁雖然會俾對手打黑屬啦，但係畢竟6星嘅攻擊力應該係比較高一啲嘅。咁我哋隻基格爾德都俾佢扣得比較多血啊，畢竟係俾佢黑屬。不過唔緊要，我哋剩翻都最後一個回合噶啦。咁啊，對手再派翻隻鋼海鴉出嚟啦，咁我哋係繼續用比卡超去應戰啊！嘿，今次係拍到最高70啦！嘿，一擊秒殺，搞掂。跟住見到今次有 trade chance， 所以就入錢捉下。如果唔係冇6星，我一般都唔捉嘅。嘿，高級球。最後係阿首領鋼海鴉入咗嚟啊！咁我哋睇下佢用咩同我哋換啦。都係5星換5星，搏唔到佢用6星同我哋換啊！咁咪要翻鋼海鴉啦，鋼海鴉幾型。再開新一局，睇下佢今次就咁跌啲咩俾我哋啦。
係4星嘅怪力。唔緊要，睇下今次有咩俾我哋打。都係冇6星，咁啊唯有揀烈戰鷹同埋沙奈朵嗰邊啦。最後出嚟嘅首領係沙奈朵，咁因為沙奈朵會驚呢個幽靈系啦，咁所以帶呢個水晶燈火靈啦。咁另外就帶埋呢個基格爾德同埋巨炭山。去啦，巨炭山搶先攻，又要狂撳啦！咁呢一隻巨炭山呢，佢同冰衣貝呢就有呢個組合招式嘅。咁只要等佢哋一齊去到中間嗰陣撳就得噶啦。OK， 成功。咁啊，2招都黑熟，一下 KO， 打贏咗嘅敵人呢，就可以成為我哋嘅支援寶可夢啦。第2回合就基格爾德去啦，打低6尾。好 KO 埋呢隻。最後就攞埋隻水晶燈火靈出嚟打沙奈朵啦。咁呢隻水晶燈火靈係識用 set 招式嘅。好 KO 埋沙奈朵，咁啊又打完一場啦。今次啊冇 trade chance 啊，所以就唔捉啦。咁啊再開一場，呢場呢就真係非常驚喜啦！佢竟然直接跌隻歪鳥落嚟喎，哇係6星啊！咁啊終於攞到第一個6星啦，仲要直接跌落嚟，真係好爽。好，繼續打，今次又有 special 極巨，但係就我都係想要6星多啲，咁所以都係會 skip 咗佢嘅。咁可惜今次都係冇啦。咁鋼海鴉之前已經捉咗啦，咁我揀另外嗰2個啦。最後出嚟嘅係大黃銅像啊。咁大黃銅像驚地面係啦，咁所以就會帶基格爾德。另外都會帶埋啱啱獲得嘅歪鳥同埋呢個長毛巨魔嘅。哇，歪鳥真係型啊！今場係佢嘅出道戰。咁第1回合對手係用呢個火箭雀啊，咁我哋係直接派歪鳥去迎擊啦。咁歪鳥呢都係可以用極巨化嘅。嘿，成功！今次都係10呢嘅極巨化。攻击轮盘，极具化奖励，目标是红色的数字。嘿，哇！我哋又撳到最高嗰個70。直接一下秒殺，跟住大黃銅像都出嚟啦。我哋試下派呢一個基格爾德黑屬睇可唔可以一下秒佢先。嘿，最高嘅35，仲有埋支援。嘿，加工45。嘿，睇下先。哎呀，爭啲啲添，唔緊要，我哋仲有第3回合嘅。咁最後我哋就派出多一次極巨嘅歪鳥。嘿，20應該都夠噶啦，仲有埋支援輪盤。
KO。好啦，咁啊打完啦，咁啊睇下今次有冇 trade chance 啦，冇啊，冇就唔捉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條片就同大家玩住咁多先啦。中意睇我玩咩 Just Die 嘅片，記住 like、訂閱同埋留言啦。我哋下集會換個另外一部機，同大家繼續去玩。咁記住唔好錯過啦。首領出現啦！超級